又嚟介绍露营啦！相信你哋已经去过唔少 glamping 嘅营地，今次嚟大屿山呢个被树林包围嘅营地，你嚟过未先？一齐带大家嚟睇下啦！喺大屿山嘅 Cheese Farm 有成10万平方尺，超大啊！佢嘅卖点一定系呢个特大嘅大草地，俾绿色包围住，夜晚瞓喺度睇星一定好正啊！嚟 camping 咧，最紧要就系亲亲大自然啦，所以呢度咧系冇冷气噶。不过而家秋天凉凉地就唔紧要啦。呢度有几款帐幕俾你拣，蒙古包咧就最特别啦。服务式帐幕有两个，出面有摇摇椅、烧烤炉同埋餐台设备，入面有齐床铺、被铺同埋枕头。不过咧，睡袋最好就系自己带啦。剛才介绍的不啱心水，咁可以自己带帐幕在大草地度扎营，咁想个营点布置都得啦。喺度露营嘅话，仲可以加$10任摘蔬果。